好啦，今日咧就嚟拍呢條咧被遺忘的口紅門。我啲唇膏咧，因為我做乜唔講唇膏而講口紅門咧？因為依家咧嗰啲唇膏咧出咗唇油啦、唇膏啦、唇彩啦、唇咩好多咁，直接啲標題打口紅入邊再細分佢哋啦，好嘛？呢個係一個被遺忘嘅故事嚟嘅，係我屋企有一日執下之後咧，執到一小箱 pack 好咗，唔知點解俾人遺忘咗喺嗰度，有一小箱唇膏喺嗰度未開過，跟住我就心諗點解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啊？跟住我就收埋咗1個月到啦，今日拎翻出嚟拍一次過試晒佢啦，俾大家睇下，我順便開埋箱嚟用啦。一日未拍開箱，一日都唔係幾好意思捨得用。1、2支我自己拆咗嚟用就算啦，但係咁大批嘅唇膏，我真係唔拍開箱，我會覺得有啲過分。係啦，同大家一齊開箱睇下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出場嘅呢就係呢個可愛蜜語嘅，係啦。可愛蜜語嘅咩系列呢？其實都冇分咩系列，一個小紅帽限定咯，一個係中秋限定咯，上元夜限定。上元夜係咪就係中秋啊？應該就係中秋啦，睇個樣就似中秋咯。咁小紅帽係幾時呢？我就唔知啦。總之個中秋限定，你哋就知我拖咗幾耐啦。大家唔好講埋衰嘢。我哋拆咗支小紅帽限定先，我就買咗小紅帽呢一支嘅。其實佢係兔仔嚟嘅，但係我知佢有啲似狗，我唔知點解。但係佢小紅帽，佢係兔仔嚟嘅，佢真係兔仔嚟嘅。好啦，佢可以成個掹出嚟做公仔玩嘅，咁所以咧唔中意攞嚟做唇膏嗰啲牙頂咧。你係可以拆佢出嚟做收藏，跟住抌嗰支唇膏佢都得嘅。佢呢個真係口紅嚟嘅，嗱，成支咁樣，係支俾大家睇。我發覺咁樣對住個鏡頭嚟搽唇膏實在太高難度，我都拎翻我塊鏡。我啱打開以為係好死亡嘅正紅色，但係唔係喎，佢係蘋果紅，幾靚喎。試落隻手俾大家睇，係啦。我今日個妝淡咗少少。我等陣補一層粉啦，因為啱啱呢度結塊我捽甩咗，我等陣補一補先。佢係呢個蘋果紅嚟嘅，係幾靚。個妝太淡，試咩唇膏都唔靚，我會補一補佢。咁跟住咧就嚟試呢個上元夜呢個公兔，呢支好靚嘅，因為佢太白，我擋一擋啲光，係啊，好靚㗎嗰啲。可愛蜜語佢真係有啲細節都做得好好。有啲人話想抄花之曉，冇嘅，做得精緻呢家嘢唔係花之曉先做得嘅。有啲咁樣出嚟競爭下唔錯啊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佢呢支都係口紅嚟嘅，即係都係唇膏嚟嘅。色咧就係比較秋天啲嘅色，楓葉色。咁呢啲天氣我就唔試上嘴啦，係啦。跟住落嚟咧要試嘅咧就係呢個Kalaki 嘅唇膏，有2個系列啦，睇色就見到係呢個系列咧，我都唔知係咩系列啦。佢呢個係絲絨唇油空氣系列，不過呢個另外一個都係空氣系列，因為佢2個咧都係得1.7克啊，所以咧嗰陣時俾人講咧計翻克數咧仲貴過阿瑪尼。不過其實唇膏係唔係都用唔到咁多啊？其實唔使俾咁多我都得。但係呢個啲人話係最有希望用完嘅唇膏牌子啊，咁我就覺得好似好有希望咁樣，我都可以買下咁樣。但係當好有希望咁買咗4支嘅時候，又成件事又變就好冇希望啊！跟住一打開就見到好有霸氣嘅一句説話：收聲。錫我，OK。我記得因為佢 Kalaki 開始唔貴嘅，依家越嚟越貴，真係買唔起啊！
愛不起啊！我買佢嘅時候仲係愛得起嘅時候，依家真係愛唔起啊！呢個色，呢個係叫 R230，冇咩特別名嘅喎，佢冇特別加啲咩名俾佢。R230，佢個質地係，但我睇下開多幾支睇下邊支上嘴先。佢個質地係好幼滑嘅，老老實實講，又唔可以講到佢咁差。佢個質感係好 soft，係好幼滑嘅。咁但係問題係你值唔值得去計到克數係同阿瑪尼一齊咁貴咧？就梗係唔值啦。咁就你話計埋包裝嗰啲都唔值咁貴啦，真係。阿瑪尼上嘴嗰種舒服好過你好多倍啦咁樣。咁但係你話學生哥買支唇膏又唔係成日用啊，擺得耐又驚變質，咁買支卡拉 K 咁其實係 OK 嘅。反正你擺喺度都等過期嘅啫，你唔係成日用嘅話。之前佢折完都好似係，即係你睇團購啊嗰啲折完40零蚊，或者睇李佳琦口紅節啊40零蚊嗰陣時有噶啦。啊係啊，我呢一箱係咪就係李佳琦口紅節嘅時候買嘅嘢咧？可能係喎。跟住就係嗰陣時打下個江山40零蚊就有一支學生仔，我覺得差唔多呢個價錢 OK 啊。嗱，呢支係粉紅色嘅系列，呢隻嗱呢啲咁姣嘅色就係一睇就知我中意嗰啲色啦，係啦，桃粉色。啱啱去補翻一啲粉，等陣上嘴試應該會靚好多。係咪同一隻色嚟㗎？唔係，有少少唔同。呢隻淺啲，哇！唔係喎，咁樣睇就差好遠啦。再認真啲睇下，呢個居家好多嘅，呢個妖豔好多嘅。認真啲睇，係啦，即係如果冇咁多打光嘅話，拉遠啲睇就睇得出啦。呢個居家好多嘅，呢個妖豔好多嘅。雖然都係桃粉色啊，但係有分嘅。做咩啫？我買唇膏係咁老夫子噶啦，然後又有咩分別咧？呢隻再深色啲，再成熟一啲。呢個似係呢個，唔係呢個似係呢個嘅家姐咯，呢個大家姐咯，咁得唔得？呢個係隔離嘅二表姐咯，好唔好？係啦，佢哋嘅人物關係圖就係咁樣啦。咁好啦，我就揀呢支飛咗落去，我執佢唔返，咁我就揀呢支最後嗰支搽上嘴啦。佢個唇油嗰個質地係好好嘅。但係咧，佢咧好容易咧一掹出嚟咧，佢會撩咗太多出嚟啊！即係太多膏體出嚟啊！然後咧，你又要裝翻入去咧，成件事咧好唔乾淨，所以好容易，同埋好容易揩到周圍都係咯。呢個好唔中意咯。所以卡拉 K 我之前好似中意過一排，依家都唔會中意，我應該唔會回購呢個牌子嘅。依家同埋依家佢都唔紅啦，係咁現實嘅啦。國貨品牌入邊，我都中意佢嘅觸感嘅，但係易甩啦，同埋啱啱講嗰個問題咧，膏體容易揩出嚟啦。呢兩個問題解決唔到，冇辦法。但係顏色係幾靚嘅，佢顏色係幾靚嘅，同埋上嘴個觸感係幾舒服嘅。呢兩點係可以俾中意顏色嘅人入嘅。但係佢而家一個價錢好似已經升到昨日之日不可追，我就算數啦。佢唔值呢個價錢，係啦，打個牌子，係啦。今次係有呢個名嘅，咁可以俾大家理解一下，睇一下。咁但係呢個睇都係倒轉睇嘅，都係我所以我都係試上手俾大家睇啦。跟住再睇下是邊支上嘴。好啦，瑪麗黛佳嘅選手係咁嘅樣嘅，都幾有質感啊！我覺得佢嘅名咧，呢個叫咩咧？感光粉桂啊！呢隻色，佢咧呢個系列咧，好似係叫呢個花汁印象，
好有詩意啊！成件事非常少女，非常都唔係嘅，唔係未成年嘅少女，已經成咗年嘅少女，或者接近成年嘅少女啦，16歲以上嘅女仔啦。OK， 佢呢個係容旭印記系列嘅，我睇下先，佢冇咩特別故事嘅，只不過我睇到佢咧，原來已經過期嘅，唔緊要啊。對我嚟講，我又未死，我啲嘢未過期啊嘛，我不嬲都咁講噶啦，都有參考價值嘅，係咪先？跟住呢支咧就係積釀煙心，紡織嘅織，走樣嘅樣，煙草嘅煙，花心嘅心，應該係花蕊嘅蕊，唔好意思，呢個，唉，擺得太多就係唔好，會唔記得。呢個比較秋冬啲嘅色咯，配合有個煙字都好難少女得去邊噶啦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呢個藤尾虛像，出邊睇都唔係好睇得出啲色嘅，出邊睇啲基本上啲色都差唔多，但係真係要講啦，深色係真係有深色嘅唔同嘅。嗱，呢啲楓葉色係偏啡啲嘅。呢個真係偏紅啲嘅，應該睇得出吧？唔係色盲嘅話，唉，直男就話分唔出啫。會睇我呢啲唇膏片嘅都唔係直男，唔會有直男睇我呢啲唇膏片啊嘛。跟住最後一支，我唔記得睇佢個名啦。我哋直接試上去，就呢隻。佢呢支咧係橙調帶得最多嘅一支。我成日都話我咧帶橙調就好八婆。但係呢隻呢，佢係紅橙調，我唔要試。我試咁多隻入邊，我覺得最開始呢隻色好似好啲。啊，呢隻唔係最開始嗰隻色嚟嘅，但係唔緊要，邊支都好過最八婆嗰隻色。係啦，好順滑嘅呢個系列。瑪麗黛佳佢本身呢，我淨係對佢嘅睫毛膏有印象嘅啫，但係聽人講佢唇膏做得唔錯，就試咗一下。果然佢試咗一下，佢個唇膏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，真係可以一試。即係雖然我拖咗咁耐先嚟試佢啦，咁但係問題係佢真係做得唔錯。呢個係保留以後入手嘅門票。好，我哋再試下一個牌子。跟住落嚟要試嘅呢，就係兩支花西子啦。花西子我真係有一排冇留意佢呢個牌子有出啲咩新嘢，就早嗰排出個氣展唔錯咯。我氣展100都有拍過佢個氣展係真係出得幾好嘅。跟住仲有佢個碎粉咯，碎粉做得唔錯。呢支呢係佢嘅叫焦防電。個外形係咁樣嘅，我覺得唔係好中意，成支鋼筆咁樣。但係呢支好多人推嘅啡色焦防電，我睇唔透。咁樣睇啊，真係啡色噶，你睇下同我啲頭髮啡色噶，我睇唔透。可能秋冬啲人會睇得透啲，我真係唔明。但係呢隻係，但係點解我會買呢？係因為呢一隻色係最爆、最多人買嘅色嚟嘅。我特登買翻嚟同大家講，我睇唔明呢個世界，睇下有冇人同我一樣睇唔明，定係你哋大家一樣都睇得明，係得我一個睇唔明呢個世界，拗晒頭，點解會咁樣？跟住呢，就呢支叫咩啊？鳳儀沙呢支就比較睇得明啦，桃紅色，特登唔好搽咁紅。佢呢支色呢，其實呢就係唔怕話好顯老氣嗰隻紅色嚟嘅，係啦。我嘴邊啲粉底試唇膏試到甩甩地，大家見諒。佢呢個唔會好老氣嘅紅色嚟嘅，但係佢呢個好老氣嘅外形，所以花西子佢都係做外表出嚟嘅咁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可以再做好啲咯。古風可以唔使咁個樣嘅，我覺得嚇。我哋再睇下一個牌子，膠色一金一銀，我唔記得有咩分別啦。
跟住就打開佢。拋色咧，我記得咧呢個係又係一個越嚟越貴到我買唔起嘅牌子。哦，係咁樣嘅，個質感幾好。我記得佢啲唇膏個質感都唔錯嘅。咁就我係幾中意嘅，但係真係作為國產牌子，我唔係好捨得攞咁多錢嚟買佢啫。咁所以咧，佢會出現喺度咧，一定係有折嘅時候買嘅。咁我依家個嘴咧係上一個唇膏，我抹咗佢先。我哋嚟試呢個烤色，好得意佢嘅墨水質地，我真係覺得自己搽緊墨水咁樣。但係佢呢隻色咧比較高級一啲咯，覺得望上去個質感係高級啲嘅，同埋會唔會染色啊？又唔覺得佢會染色喎。但係佢個質感係真係高級一啲嘅咯，完全成件事係。佢呢隻色咧係好濃嘅色，個感覺一開始覺得似血漿嘅感覺，但係其實推甩開咗係墨汁嘅感覺咯，係啦。另外一隻色咧就係呢個叫舊巷時，佢係咁樣嘅兩隻色。我哋將啱啱嗰支血漿色搽喺隔離，真係血漿咁嘅色。跟住再將呢支，我知個質地分別邊啦。啱啱係血液，呢個先係血漿，唔好意思。兩個都係我中意嘅比較偏冷門嘅色啦。係啊，我係中意呢啲比較冷門少少嘅色嚟嘅，所以唔怪之會買呢啲色，係真係我會買嘅色嚟嘅。拋色係會出呢啲我比較中意，算唔算秋冬啊？係咯，秋冬啊，比較血漿色啊嘅色咯。點講呢？我個嘴啊大，但係我又中意呢啲血嘅色，就搽出嚟就好血盆大口，就好恐怖。但係我好中意，就唔知點解，唔知點算，就咁樣咯。係啦，我哋再睇其他牌子。Hello， 依家係完美日記佢麥兜同麥太個聯名色，係啦。佢嘅唇油聯名好耐啦，佢個名片霜唔係名片唇膏，唔係名片唇油都出咗好耐啦。佢呢個系列一路都幾好用嘅，咁所以咧我買嘅時候基本上都唔使點諗，淨係揀自己中意色嘅色就落單，咁就 OK 啦。基本上都唔使點諗。完美日記依家唔紅啊，佢想當年紅嘅時候咧，哇，追佢啲新色真係追到我暈，嗰陣時真係追得好辛苦噶。不過嗰陣時都唔係為追新色嘅，即係唔係特登去追嘅，而係佢真係出啲新色真係好靚而買嘅。係咯，唔算係追新色，係為咗靚而買嘅。嗱，麥兜咧就叫一次過，麥太咧就叫吃飯梅。係啦，我哋試咗麥兜先，好水嘅水紅色嘅嚟嘅啫。係啦，跟住咧麥太咧就係比較結身少少，比較成熟少少，係嘅深紅色，但係都係疊唔到色嘅，都係比較自然啲嘅風格。我搽麥太上嘴，係啊，嗱，好提氣色啦，同埋好自然嘅色嚟嘅，所以名片唇油係真係幾好用嘅。所以佢又細塊咁樣咧，但係佢冇辦法同其他唇膏一齊收納咯，最頭痛係呢樣嘢咯。所以我當初係特登買咗一個櫃桶仔咁樣一次過擺嘅，因為佢冇辦法同其他唇膏一齊收納啊。點一齊收納啫？我啲擺圓碌碌嗰啲點同佢一齊擺啫？完全冇辦法一齊收納嘅，係啦。就係咁樣啦。講完美日記咧，就要講呢個 Pink Bear， 因為咧皮可紅啊，係啊，呢個牌子咧係佢嘅姊妹牌子嚟嘅。佢完美日記依家話唔紅咧，呢個仲有啲紅，
但係其實佢哋兩個點講咧？呢個走可愛路線啦，用咩記走成熟路線啦，都其實都唔係好成熟嘅，半成熟啦嚇，咁樣咯。完美嘅係唔紅到咩地步咧？係我知佢出咗，我出咗我中意嗰個系列嘅氣墊最新款，我都冇興趣買嚟試。咁不過真係氣墊出咁多款，我買唔到咁多款嘅，唯有真係邊隻想買多啲就買邊隻咯，真係冇計嘅呢個真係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 Pink Bear，呢個咧都係我都會買，平時都會買嘅西瓜紅、蘋果紅啦，叫西瓜邊有咁紅啊？蘋果先咁紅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好多人叫呢隻叫西瓜紅，我都唔明。跟住呢隻咧就係平時會少啲人買嘅烏梅紫色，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紫啫，我覺得還好吧。我卸咗我上一個牌子個色上嘴俾大家睇下，都唔會好紫啫嘛。其實都幾提氣色啊，但補妝補翻個嘴個邊先，係啊，都幾靚嘅。呢兩隻都幾Bear Pink 其實都幾潤嘅，但係你話持唔持久啊？嗰啲就真係唔持久啊，唔鎖色啊呢啲嘢咯。咁但係佢都係支好平嘅唇膏嚟嘅啫，俾咁多要求佢做咩咧？就係咁樣啦。我哋再睇下一個牌子。好啦，今次要介紹嘅牌子咧就係呢個 Out of Office 啊嘅純水啊。一個叫洞庭湖，一個叫烏蘭湖，係啦。呢個牌子我成日都覺得好搞笑，點解要改3個 O 做自己個牌子名咧？拗晒頭。佢呢個係金色嚟嘅，但係俾我啲燈打到落去好唔金咯，成件事。好啦，我哋試下色先。呢隻咧就係俾我買翻嚟咧，都係比較偏行怪路線嘅。嗱，就咁睇咧，打燈打到咧，好似冇乜嘢咁樣。但係佢係色啊，美人魚個反派叫咩啊？烏蘇拉啊，嗰個系列嗰啲色嚟嘅。行遠啲啊，睇睇就係比較深紫色嘅，係啦。但係佢個樣真係唔係好得咯，佢唔改進個樣，我唔會買先咯。我即係唔睇其他嘢，我應該都係貪佢平，買啲自己平時小試嘅色咯。因為另外一隻我買咗啡色咁樣睇同我頭髮似唔似，大家先知。佢真係冇乜紅調喺入邊嘅。咁樣睇咧，大家好似唔係好覺得個問題喺邊度。咁樣就睇得出啦。嗱，可以睇到我指甲咧係仲有啲紅調喺度嘅，但係佢係呢個冇紅調噶啦，啡色嚟嘅。呢兩支仲喺度唔會上嘴嘅，多謝關心。唉，好啦，烏蘇拉上嘴啊！其實咧佢呢個純水咧唔會好上色嘅，咁所以出嚟咧嗰個效果唔會太驚人嘅。你係會見到我字咧暗暗地透着，唔係見到我嘴暗暗地透着紫嘅啫，咁就唔會話好誇張好紫啊咁樣嘅。咁但係咧就係紅之中透着紫咁樣咯。咁透着紫到底有咩好咧？咁就可以中和翻我哋面上面嘅黃氣，你睇落去我會白翻少少咁樣咯。所以其實係有用㗎，係啦。好啊，近鏡啲俾大家睇，啱啱嗰隻色係真係有少少紫色嘅，係真係有啲紫嘅，但係真係唔係好誇張嘅。好啦，跟住呢隻色咧，唔係呢個牌子咧叫 Summer Face， 係啦。我就買咗3支，呢個牌子就唔係好出名嘅，但係咧睇人哋個樣幾靚咁，我就買咗啦。抹翻上一個牌子啲唇膏先試色。呢隻點解打極燈都好似有啲橙色出嚟，唔知邊度走出嚟嘅橙色。咁樣睇就啱啦，係啦。跟住就有呢隻咁樣一睇咧，就見到上面嗰隻咧係橙紅色啦，呢隻咧就係好明顯嘅紫紅色啦。但係呢個牌子咧搽落都幾乾下，
睇佢個樣有啲靚啊，個包裝有啲靚，但係應該都唔會再買嘅。然後呢支呢係絕對唔會上嘴嘅，絕對係買錯咗嘅，橙紅色。咁樣一睇呢支都唔變咗唔橙紅啊？誒唔係喎，我係將隻橙紅搽咗2次一頂，越睇越橙紅咯，嚇死我！第3隻色係乜嘢？依家先嚟睇呢隻楓葉紅，秋天嗰啲啫，冇事。咁即係第一隻色呢隻真係兜唔到啊！橙紅色唔得啊，出事。呢隻係楓葉紅，啡啲唔得。好啦，俾大家睇下咩叫楓葉紅。就望到過嚟咧，你見到佢啡得嚟咧，都仲有啲紅色嘅，唔係完全同我啲頭髮比一樣，係啦。最後呢2隻就係唔同牌子嘅，一支咧叫 UHUE， 個包裝好有呢個摩登感，係好正嘅紅色嚟嘅，唔係，係好豬肝嘅紅，暗紅。酒紅係啦，酒紅色。一支冬天1個禮拜我會搽6日出街嘅色咯，係啦。不過佢呢個質地好似會有少少起屑，即係會有啲碎碎嘅，我未必會中意。跟住呢個就係樂色，烙印個樂，色彩個色。呢個牌子其實都有紅過一排，唔知點解無啦啦又沉咗。我都有 keep 住食花生啦，又唔似係講錯嘢。巴洛利亞就真係講錯嘢死嘅。呢個樣都 OK 啊，呢個都係冬天會買嘅色，但係佢唔算好深色，平日搽都得。撞鬼做咩搽出嚟咁雜啊？咁橙嘅，哇！搽出嚟超橙，完全唔得。搽出嚟冇咁橙嘅，上嘴超橙喎。嗱，係咪？橙色上嘴，我個樣就勁八婆啊！唉，暴露咗出嚟啊！即刻俾我媽，然後毀屍滅跡。好啦，今日呢個馬拉松唇膏試色就完場啦。跟住睇下你哋中唔中意呢啲馬拉松片，我再諗下拍乜嘢。好啦，拜拜。